今日同大家分享主人不思議事件。我唔明點解要放啲衫入個黑洞度，放我個好朋友出嚟啊！啱，呢隻廁紙都唔好味嘅。我又唔明喎，明明鬧緊我啊，但拎住嚿嘢又笑翻，勁怪咯。仲唔明佢次次都話好快翻，呃人嘅。我返嚟啦！我差啲要出尋人啟事噶啦。我最唔明點解可以咁冇手尾噶。不過我都慣咗做付出嗰個噶啦。好彩有我咋。好彩有你，令日子更有溫度，令我每次一踏入呢個屋企，就進入櫻花期。多謝你呢一生都咁寵愛我。有 Broadway 同史迪仔一齊感受最寵愛嘅櫻花期。Broadway。